嘅嚇，咁所以我就都我知道自己今次咧係做咗一個好錯嘅決定，亦都係令到市民大眾咧係對我係好有呢一個失望嘅嚇，咁所以我都係為此咧對香港嘅市民咧係再次致歉。係啦，講聲對唔住。咁所以嘉佩其實今日係亦都係向警方係提交咗我自己嘅口供啦。喺我事發嘅時候嘅所有嘅我記得嘅情節啦嚇。咁警方其實都冇講到話要等幾耐嘅。咁但係我都希望佢哋可以即係有足夠嘅資料去幫佢哋做一個調查。咁我自己亦都係希望可以盡快有一個嘅聽到佢哋嘅消息啦。咁喺呢度亦都感謝咁多位傳媒朋友，你哋喺度等待同埋市民嘅關注嘅。咁所以我因為已經係進入咗呢個調查階段，咁所以我唔真係冇太多資料係呢一刻係可以補充到嘅。多謝晒。之後會唔會請司機嗰啲有冇同葉太講過？會唔會覺得佢有冇失望啊？對你？我冇特別嘢可以補充啦。唔該。香港申訴立法會處分。係啊，我真係冇特別嘢想可以補充。